大家好，我係物理治療師 Jeffrey。今日咧，我會同大家咧介紹一款前庭系統復康嘅運動，我哋叫 Bandorf Exercise。呢個運動咧係最主要俾我哋叫當有耳石移位嘅病人，佢哋嘅耳石移位已經散咗啦，佢哋已經冇天旋地轉啦，但係咧佢哋仍然有殘餘嘅頭暈，即係頭重重、腳飄飄，覺得個人啷下，或者覺得做人仲有啲虛咧。喺呢個情況之下咧，我哋就可以適合咧做呢一款運動。呢款運動嘅目的咧就係一陣我哋個頭部咧會透過快速嘅轉動啦，就係透過呢個快速嘅轉動咧，等我哋嘅大腦重新習慣，等我哋嘅大腦重新調教翻我哋俾內耳入邊嘅信號。好啦，咁我哋開始，我哋教大家點樣做啦。嗱，首先我哋坐喺張床度啦，咁然後咧我哋個頭向前望嘅。好啦，咁假設咧我哋要挨去呢邊先嘅，咁所以我哋個頭咧就頭望右邊45度角，然後我哋數3、2、1落 ，OK。落去確保個頭同埋背脊有嘢挨住啦，頭 keep 住向上望嘅45度角。咁我哋維持呢個動作咧，大約30秒。好啦，咁但係個過程如果有暈的話咧，我哋要暈完之後再數30秒，得唔得？好啦，咁假設咧而家冇暈啦，而且咧過咗30秒啦，跟住我哋坐翻起身。好，坐起身之後，我哋要逗留30秒。然後今次我哋叫望左邊45度角，然後數3、2、1，快速落，一樣啦。我哋呢個過程，我哋呢個維持姿勢咧，維持30秒，過程咧都冇暈嘅。如果有暈的話，一樣要擘大眼，然後等佢啲暈散晒，跟住我哋都係數30秒。好啦，假設過咗30秒，我哋坐翻起身，咁呢叫一組 ，OK， 我哋叫左右為一個來回，我哋要重複做5個循環，得唔得？我哋要做5個循環。嗱，我哋成個運動嘅處方啊，就係我哋希望咧，每日我哋做3次，即係早、午、晚 ，OK， 每日做3次，每一個期間我哋做5個循環，左右為一個循環，得唔得 ？OK。嗱，但係咧呢個運動咧，我哋叫中間呢有幾樣嘢要注意嘅，就係話當如果你瞓落去嘅時候覺得條頸又唔舒服啦，或者你瞓落去嘅時候覺得有天旋地轉咧，係呢個運動咧就未必幫到你啦。我哋呢個運動瞓落去嘅時候係希望冇乜暈嘅，或者個暈係啷下就唔係天旋地轉，同埋瞓落去係唔應該頸痛嘅。如果你有呢兩個情況嘅話咧，我哋就唔建議你做呢個運動。嗱，我哋講下你做呢個運動咧，我哋有咩常見嘅錯誤？第一就係落去嘅時候太慢，咩意思咧？咁樣落去，然後慢慢咁樣落。OK， 咁喺呢個情況之下咧，就係呢個動作做就唔啱噶啦。好，呢個第一個問題啦。第二個問題就係瞓落去嘅時候，我哋隻眼冇擘大，我哋隻眼咧一定要擘大嘅，擘大眼，我哋一齊咧去等個大腦同埋眼睛重新感受翻我哋應該要有嘅感覺係點樣，得唔得？第三就係停留嘅時間太短啦，即係話如果有錯誤嘅話。即係話瞓落去，我哋要逗留，我哋要足夠30秒，唔可以太短，得唔得？咁而且咧，如果你有頭暈嘅話，係我哋要暈完嘅情況之下，再加30秒，明白好冇？嗱，咁我哋希望記住咯，大家重複做呢個動作 ，OK， 左右為一個循環，我哋叫早午晚都要做5個循環，好冇？咁我哋咧要持之以恆做呢個運動，做2個星期嘅，得唔得？如果大家有任何問題嘅話，歡迎喺下邊留言，我哋會盡快回覆大家。